今日康 Sir 帶大家去睇下由太古地產發展嘅港島東大型住宅項目海德園。咁我哋去睇下究竟海德園嘅交樓質素係點樣啦。入到嚟單位咧，最緊要第一樣嘢要睇咧，就係睇呢個大門嘅門鎖啦。好多時門鎖咧，最緊要睇下佢鎖唔鎖到啦。但係呢個門鎖咧，要特別留意咧，就係呢個門鎖咧，輕輕剔一剔咧，有機會呢度會有3隻牙咧突咗出嚟。如果發展商咧好啲嘅話，可以點樣做咧？好似而家咁樣。點解要黐呢個膠粒咧？就係驚有時咧呢啲門鎖咧一下撞落去咧，就會撞崩個門框啦。試完個門鎖之後咧，最緊要睇下個門開關咧暢唔暢順。而家呢度咧輕輕刮到個地下，呢啲咧刮到個地下之後咧，其實就要叫翻發展商去再執一執佢就可以㗎啦。講完門之後咧，我哋隔離呢度咧就係個廚房。廚房咧最緊要第一樣嘢咧就要試埋個來去水啦。星盤同埋洗衣機咧要一齊放水。呢度咧嗰個洗衣機咧個喉咧就比較長啲嘅，所以有時咧我哋要望埋個櫃底入面嗰個位置啦。呢度咧最緊要咧望咧就係望佢呢啲喉管呢個位個駁口位咧駁得好唔好？因為呢個位置咧如果駁得唔好嘅話咧，有機會咧佢係會容易啲漏水。好多人都講話條喉咧咁長咧有冇問題咧？其實呢條喉咧佢係原廠嘅配件嚟嘅，其實只要駁得好嘅話咧就唔驚漏水。同埋咧其實因為佢係始終原廠配件咧，其實佢係排水咧就冇乜問題嘅。睇完廚房啦，我哋睇埋廳嘅其他位置啦。我哋點樣分呢啲瓷磚嘅空心咧？係咪需要去換啊，或者去維修咧？就係將件瓷磚界個井字，大約將個瓷磚咧分為9份。其中一份咧，只要佢個空心咧係多過1/10嘅話咧，其實呢件瓷磚咧就需要去維修。好多時多數係會用個輕啲嘅，就係打針去處理啦。有時打針打唔到嘅話咧，就先去夾硬要換啦。因為換嘅時候有機會佢會換完之後咧係會同隔離呢啲係會有色差嘅，所以打針處理到嘅就打針，打針處理唔到就先去換啦。呢個單位咧個空鼓咧就冇嘅，同埋啲瓷磚咧都做得幾靚嘅。我哋睇完瓷磚，我哋行去房間啦。我哋嚟到房間啦，你會見到咧入面咧係地板嚟㗎。地板我哋要點樣檢查咧？就係踩下去，睇下有冇鬆啦，有冇響啦。你如果會見到咧呢啲邊位會踩落去咧有少少鬆嘅，加翻釘加固翻佢，固定翻佢咧，可以㗎啦。你會見到我哋背脊咧，其實就啱啱落完雨啦。其實咁大雨嘅話咧，最適合就係睇咩啊？就係睇窗門有冇漏水。呢啲咧你會見到啦，呢啲窗邊啦，望下呢啲位置油漆邊有冇漏水，呢啲位置有冇漏水。望完冇事，打開窗望下啦，呢啲架位啲螺絲齊唔齊？有時外牆嘅位置咧睇唔到咧，就攞塊鏡去望下。窗門咧睇完啦，冇滲水，剩翻嗰啲咧都係啲微細嘅崩啊花啊，輕輕執一執佢咧就可以噶啦。以太古標準嚟講咧，其實啲防水咧係做得好足嘅，業主可以放心。嚟到廁所咧，其實有好多人咧就問呢個地台去水位究竟係擺左邊啦，定係擺右邊好？其實擺兩邊咧都冇乜所謂，因為呢邊咧其實你會預計有個浴簾咧係裝落嚟，正常嚟講咧，你沖涼嘅時候咧就唔會太多水係滴到落去個地下嗰度。而擺呢邊嘅話咧，就有時係驚呢啲洗手盆咧啲水咧洗完手之後會彈到落去。其實擺左同右咧，其實都冇乜所謂嘅。有時係個座廁咧係爆水嘅時候咧，最緊要係可以去到水嘅啫。所以我哋驗樓嘅時候咧，要試埋呢個地台去水去唔去到水啦。就好似咁樣攞個水樽裝支水倒落去試埋個地台去水啦。試埋個地台去水，最緊要睇埋個天花。好多時咧啲天花咧係會有啲垃圾啊，有爭螺絲啊，最緊要睇埋呢啲啦。開嘅時候咧要小心啲，唔好撞崩撞花。而家一打開咧，其實就發現咧個電線冚咧係爭咗粒螺絲，補翻好佢咧，可以嘅。
咁啊 check 完廁所天花之後咧，其實有時呢啲位置咧有天花嘅話咧，都要望一望佢。咁啊，打開個山口望埋入面，睇下有冇垃圾啦。咁啊，望完冇問題咧，就可以閂翻佢啦。咁啊，啲天花睇完啦，咁啊，其實啲天花上面咧都係好輕微嘅瑕疵，咁啊，輕輕執一執佢咧就可以噶啦。咁啱啱我哋睇完一個高層嘅單位，咁我哋嚟到一個低層嘅單位咧，去睇下啦。咁啊，望下究竟高層同埋低層嘅質素咧會唔會有分別啦？咁啊，驗完呢個低層嘅單位，咁啊發現嘅問題咧，其實都係比較濕碎嘅啫。咁啊，你會見到咧個地下有個別一兩件瓷磚咧係有空心啦，咁啊同埋個別嘅地方咧係有清潔嘅問題。咁啊輕輕執一執去，咁啊可以㗎啦。咁啊發展商就好好啦，咁啊即時安排咗呢個執收小隊過嚟入到嚟單位咧，去幫業主即場去執收。咁啊本身由個單位大約係80零分，咁啊執一執去咧，其實已經去到90幾分以上㗎啦。咁啊其實業主咧係唔需要太過擔心呢啲質素嘅。你會見到海德園咧，其實個用料咧係非常之優質啦。咁啊設計上面咧，其實都係好有心思嘅。咁啊最緊要係佢哋嘅售後服務咧係非常之積極。咁啊如果業主有問題咧，都歡迎可以去聯絡佢哋。咁啊記得驗樓要 fact check啦。